同學同埋其他 Rosian 嘅朋友，我係大蕭 Miss 蕭中學嗰個。咁我哋今日嘅訪問嘉賓咧就係 Sister Judith Yuen。Hi。咁佢係又係聖羅撒小學、中學嘅。咁我哋68年前啦，啱啱68年前。係啊，識咗好耐啦。識咗好耐，咁然後中學畢業之後咧，佢失蹤咗喎。失蹤咗幾年。佢匿埋邊度啊？匿埋邊度啊？係嗱，FMM 咧簡單講咧係一個傳教女修會。顧名思義，傳教就係傳揚福音啦，傳耶穌基督啦，傳天主嘅愛。咁但係我哋又好緊張個祈禱生活。咁所以以前咧啲學生咧就話我哋一半係隱修，一半就傳教。咁而家就唔用呢個名稱噶啦，只不過話我哋係好注重祈禱，但係去傳揚福音嘅一個女修會。咁而且咧係普世性嘅，我哋係全世界70幾個國家，又係70幾個國籍都有我哋嘅修女。咁所以你無論去到邊度，應該冇乜地方冇我哋修女噶啦。全世界嚟講，除咗冰島啊、南極洲嗰啲咁樣啦，其他嘅國家差唔多都有。咁就職務我哋又冇好特定嘅噃，我哋有乜嘢就做乜嘢，尤其是為嗰啲有需要嘅窮苦人服務嗰啲，最冇人理嘅、冇人做嗰啲嘢，我哋就去做。咁所以有陣時啲人就話：FMM 啲職務好似好雜不楞嘅喎。咁啊，其實雜不楞有好處喎，即係咩嘢冇人做。咁我哋咪去做咯。咁但係現時咧喺香港喺全世界咧，好多時都係學校啦、一啲醫療啦、或者一啲社會工作啦，或者為一啲貧窮人嘅。咁亦都有啲為嗰啲好尖鋭性嘅，譬如一啲紅燈區啊、一啲販賣人口啊都有嘅。咁所以嗰啲都有。係啊，各式各樣都有。總之有需要我哋就做㗎啦。咁如果講我自己嘅職務咧，就除咗我係教書㗎啦，咁一路教書啦，有做過校長、校監咧，咁做修會嘅行政就做咗好多年㗎。咁首先就係我哋有省區嘅時候咧，我就係省長職務啦。咁近呢2年咧，我哋將省區擴大咗做區域啊，英文叫 region。咁就修會覺得需要我幫手，咁而家我就叫做 regional superior， 即係我哋叫中文叫區域會長。咁啱啱做咗2年。Sister，你想入修女啦，咁你有冇啲咩困惑啊？有冇阻滯啊？咁啦，因為我知嗰陣時咧係即係好多年前啊嘛。咁如果啲人話要做修女咧，家庭係會反對嘅。咁唔知你係點情況咧？我個情況係好精彩嘅。係咯，所以要知啦，好多荊棘嘅，即係披荊斬棘先入到嘅。困惑咧，即係自己個掙扎就係我自細跟咗阿婆嚟香港，咁我全家都喺中國大陸裏邊，咁即係話負起一個責任，就係將來可能我要照顧我屋企嘅，咁呢個就係家庭嗰個照顧嘅一個擔子係。即係可唔可以做修女咧？咁一路都困擾住我啦。第二就係點樣向屋企交代，因為好難交代嘅。佢哋完全都唔係教友嚟嘅噃，除咗我婆婆俾我氹咗佢入咗教啦。咁其他人都唔係教友，佢唔明咩叫做修女嘅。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係即係翻來覆去掙扎咯。咁喺掙扎當中咧，係靠咩咧？即係靠祈禱。靠祈禱去問天主，究竟你係咪真係想我做咧？你真係想我做，咁呢啲嘢我點樣去解決咧？咁又有當時有神父，我哋叫神師啦，咁係幫我去，我哋叫辨別，即係睇係咪真係有聖召。因為如果唔係真係天主召叫咧，去咗可能都會出翻嚟。咁另外一個困惑就係我係唔係咧？因為我好活躍噶嘛，中意打波啊，中意游水啊，爬山。哇，做咗修女喎，咁點啊？得唔得啊？咁。
咁你屋企有冇反對嘅聲音咧？就你婆婆就入咗教啦，咁其他家人咧，同埋咁你話家庭原來你有擔子嘅，咁你點樣 solve 呢個 problem 啊？雖然我正話講過阿婆係俾我氹下咁都信咗天主，咁但係佢因為自細佢湊大我噶嘛，我跟咗佢落嚟香港嘛，咁所以佢係好唔捨得啊。佢唔係反對，不過佢就用軟攻啦。佢一日咧就用眼淚嚟嚟炸我啦，用啲眼淚炸彈啦。咁又嗌又成啦，你唔好去啦，等我死咗先去啦咁。咁另外咧就屋企，尤其是喺中國大陸，我爸爸媽媽同埋其他兄弟姊妹係完全唔明嘅。咁但係我媽媽都算開通㗎啦，佢都話，因為佢出過嚟澳門讀書嘅，咁佢都知道有個教會為人服務。佢話唔緊要，咁但係點解而家呢個時候咧？即係當時中國嘅環境咧，嗰個經濟狀況唔太好嘅。我其實係供養緊屋企嘅，係咁同埋我爸爸係有重病嘅。咁佢就話：點解而家要走咧？唔可以遲啲咩？咁但係好得意嘅喎，天主一叫咧，你唔走咧，好似硬係囉囉攣係要走嘅。咁所以我係其實係拼命去做好多份工，儲起啲錢就留低俾我舅父，然後幫我寄翻屋企，供養屋企。我咧就時時個籃球都喺個凳底嘅，一打鐘放小息咧，我就拎住個籃球去搶場啊！好啊，咁我哋 Mother Conniff 就話以後放學唔准爬山，因為我哋就有好多年都同班嘅喎，好似坐過隔離台添。係啊。